咁我話説喎，頭先咧咁啊去等你哋啦，咁啊喺黃金嗰個廣場，即係賣 game 深水埗黃金廣場。咁跟住咁啊等你哋啊嘛，咁冇嘢做，咁啊行入去睇 game 咯。咁入到去第一間 game 鋪，咁我同阿18咧兩個就企喺度，我就喺度睇緊啲二手 game，咁18喺隔離同我傾偈。咁然之後咧，突然間嗰個鋪頭嗰個哥仔咧，就突然間就同18講：喂，我認得你喎，之前同你傾過偈喎。咁個18咧就話：吓？我唔記得喎，我成日都同好多人傾偈啊。咁講完一大輪之後咧，跟住佢就揾阿18影咗張相。咁我望住佢兩個影相。咁然之後咧，好啦，影完相啦，咁個18係行開咗。咁跟住個哥仔就同我講：佢話：喂，買 game 計你平啲啦，睇咗18份上。跟住我即刻就放低 game，得我轉頭過嚟。然之後我就同佢：撲佢個街！我唔認得，淨認得18。我有 game 都唔同你買啊！真係好嬲啊！大聲小肥嘅極致就係呢啲啦，真係好嬲啊！真係唔簡單㗎。你睇下，而家你企喺度，你企喺度。但係你企直。但係 Angel 同肥同企埋隔離啊！點咧？你睇下佢冇特色㗎，邊有特色啫？你睇下 Angel 瘦，佢肥，你睇而且冇啊！白色衫着住，唔係咯，你又唔係仲要咁最矮，你又唔係最高，唉，靚仔嚟講又唔係最女就話認得你啫。唉，真係好嬲啊！所以我哋有咩問題啫？我哋嘅全撚部都咁醜樣，其實我哋有咩咁光榮？走啊你小肥！淪為行過早晚，貓狗了解我。